歡迎大家收睇今次嘅天氣速報啊！唔係之前風暴消息啦，我呢集主要係講啲風暴啦。咁但係同大家講下3號強風信號係現正生效㗎。咁喺上午6點，強烈熱帶風暴暹芭集結喺香港以南大概510公里。咁預料向西北移動，時速大概18公里，大致向廣東西部沿岸一帶嘅噃。我哋其實咧，颱風天氣嘅颱風監測線其實都係升咗強烈熱帶風暴㗎啦。我睇下天文台嘅一個報告，其實琴晚到而家都係咁。隨住暹芭逐漸靠近廣東西部沿岸，珠江口間中有大驟雨同埋猛烈陣風，本港離岸及高地吹強風，3號強風信號會今日中午之前維持。隨後會唔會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呢？就要視乎呢個暹芭嘅發展同埋本港風力嘅變化。天文台會密切咁留意暹芭嘅動向嘅。我覺得呢8號又唔可以完全排除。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陣風，我哋睇下呢個風向都得嘅。撳個分區天氣就我哋睇到咧，長洲係吹唔到強風嘅，泳灘就吹到43，橫瀾島咧就吹到56啦，佢見到都上升緊嘅，吹到56嘅。呢個青洲都係吹到43嘅，都係強風啦。而呢個大美督就頭先有強風嘅，依家冇啦。昂坪都係持續咁勁啦，63啦。睇下呢個北角都有38喎，都幾勁喎，38喎，都同埋係飆升緊嘅都。我哋呢度壞咗啲嘢，51係大老山啦，同埋呢度好似中間荃灣嗰啲，青衣冇咩可以睇嘅，青衣冇參考價值。赤鱲角仲未吹強風嘅，睇下有冇吹過先。係曾經係仲差少少係吹強風嘅。咁我哋總括嚟講咧，我哋睇下呢個路徑圖啦，就可以天文台係俾緊每小時90 km/h 嘅，可以見到係穩定咁向西北方向移動啦。預料啊，佢其實係一定係有機會係增強為個呢個颱風嘅，但係天文台呢啲垃圾啫，唔好話垃圾都係人哋預測係唔同啦，唔同係。我哋睇下 SMG 啦。3號強風信號亦都生效咗㗎啦。3號風球生效咗。其實你見到澳門係俾咗呢個颱風級別㗎。我哋睇下佢係俾幾多先。係睇唔到佢俾幾多 km/h 嘅。哇！搞咩呢度有？重嚟。壞埋添一撳入去就壞咗啦。我哋睇天文台咧就即係開始冇咩，就我哋可以睇下日本氣象廳嘅一個地圖啦。拎咗機我望到，先撈下先。撈到啦。咁大家見到其實位於菲律賓東部咧，亦都形成咗一隻嘢啦。而呢個穩定嘅呢個叫做暹芭。睇下先。中心係985啦，中心附近最大風速係50啦，最大瞬間風速係70 kT 啦。大概計翻都係78幾嘅80幾係咯，都好。之後咧就仍然有增強嘅，希望唔係冇啦，佢已經唔俾增強咧日本。我哋再睇埋呢個嘅颱風監測社，睇下我哋俾咩啦？上午12點上午2點咧，強烈熱帶風暴暹芭集結喺北緯17.2度，東經114.8度附近，即係香港以東南偏南大概560公里。中心附近最高風速為每小時95公里。預料未來24個鐘初時移動緩慢，稍後以平均時均約16公里向北或西北偏北移動，移向南海北部並繼續增強嘅喎。我哋見到其實我哋係有俾呢個颱風級別嘅。所以咧，究竟我哋應該都好大機會係有上到呢個颱風㗎啦。強風警報我哋都係生效咗㗎。我哋睇下先啦。今日稍後嘅風勢係有機會進一步增強喎。所以大家咧睇下有冇8號波咧，我哋拭目以待。我睇埋 windy 嘅路徑預測啦。好慢嚟㗎嘛，搞咩？意思可以見到，哇！其實有機會係喺聽朝都幾大風嘅，其實到聽朝，但成個1號都比較大風，同埋而家都未到嘅，其實未到晒咁樣，同埋都比得好強，而家歐洲都比強咗好多。我哋睇下 GFS 啦，哇！呢個真係OK 啦呢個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
究竟會唔會有8號波呢？我答嘅呢就係中等，同埋唔排除嘅。嗱，如果佢真係繼續咁樣增強嘅話呢，同埋如果佢都有考緊香港嘅話呢，其實我係唔排除咧係有機會去天文台有機會發8號嘅，但係機會其實咁樣睇呢，即係唔係好大啦。唔排除，但係唔係好大嘅呢個機會，所以好難講嘅。而家要過多幾個鐘先可以有一個結論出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可以睇埋呢個Zoom。可以見到啦，其實聯合國啊都俾聯合颱風警報都係俾120嘅喎，咁啊都係非常高嘅喎。咁啊，我哋睇下我哋嗰個風向風速先啦。咁啊睇而家更新咗未？咁啊，因為而家都風勢都比較大，啱啱朗朗嗰邊咧好似唔知去邊度。咁啊，我哋可以開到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風力風向資料先。等陣間先嚇。咁啊，可以見到長洲泳灘係吹43啦，而呢個北角係38嘅，流浮山就18，大美督36，大埔滘咧29啦，西貢23，赤鱲角18，長洲32，石崗同埋呢個赤柱都係壞嘅，平均風速係26.2啦，加埋10大嘅重點關注氣象站。咁啊，睇下10分鐘最高陣風，長洲泳灘係58，長洲53。大美督49，西貢42，北角49，哇，其實都咩喎，都比較強。咁啊，睇下呢個。咁啊，可以見到咧，其實暫時都有幾個站係吹緊強風㗎啦，有大概1個站啦，1個站係平均係吹強風嘅。我哋今節嘅風暴消息就到呢度。總之，我哋今日咧仍然有一節風暴消息，我哋再